大家好，依家為大家介紹呢套種植用嘅淋水同埋營養液輸送系統。呢套系統係由以下幾部分組成嘅，一個係機域，仲有蛙腦，仲加埋控制蛙腦嘅 module。呢個係土壤嘅溫濕度 sensor。仲有呢個 camera，呢個 camera 係有兩個鏡頭嘅，一個係固定鏡，一個係大雲台嘅鏡。咁咧呢套系統咧，除咗有自動化之外咧，佢係仲可以接入 Apps。依家我哋呢套 Apps 入面咧，可以見到呢個係 camera 嘅界面。咁我依家點擊呢個查看，入到去之後咧，可以見到呢個畫面。係有兩幅嘅，呢個固定畫面，呢個係可以活動畫面。我依家撳翻呢個方向鍵，去調一調呢個 camera 嘅角度。我哋睇住呢個畫面，佢係會喐嘅，上下左右都可以控制。調高啲，調矮啲，校翻高去。呢個 camera 裝喺現場呢，就更加直觀，更加方便，可以睇翻種植嘅現場咯。咁依家仲有呢個界面，除咗呢個 camera 嘅界面之外呢，呢度仲有淋水用嘅控制界面，呢個營養液輸送嘅控制界面，佢係有開關嗰個控制嘅。跟住呢個係土壤嗰個溫濕度 sensor。依家因為個 sensor 咧放喺呢上面咧係有水，所以咧可以讀到佢嘅濕度係15%。咁依家我開始示範呢個自動淋水嘅功能。我先將呢個水收走佢。依家嗰個閥咧係睇呢個界面咧，佢因為個水充足咧，佢就係將呢個閥關咗嘅。即係假如淋水淋夠啦，個水閥就會關。我將啲水收咗去。當呢個 sensor 讀到乾個地面乾嘅時候咧，佢會向呢個機域咧去輸送一個指令，通知佢去進行開閘放水。咁依家咧嗰個閘就開緊啦。依家可以讀到個 sensor 嘅嗰個濕度咧係0%嘅。我再將佢放返喺呢個有水分嘅土壤入面啦。當淋水淋到佢滿足咗嗰個土質嘅嗰個濕度嘅時候咧，佢又會重新關返呢個水閥。呢個 sensor 咧，我哋係預 set 咗1分鐘往呢個機域發一次通知，因為依家嗰個通知仲未發過去，所以咧就呢個閥係關咗嘅。依家佢收到指令啦，依家係讀到15%，佢會將呢個閥門咧又重新關返。溫度咧都可以讀到今日嘅溫度係27°C。跟住咧，我哋
示範呢個營養液嘅輸送。因為營養液輸送呢，我哋係冇sensor 去做呢個自動化嘅，所以呢，通常會做一個手動嘅操作。手動操作都唔需要喺現場可以遠程去控制翻佢嘅。依家我哋打開呢個營養閥嘅控制啦，依家我哋先打開佢，打開佢呢嗰個閥門呢，依家係開緊。我哋預 set 係1分鐘，佢開咗1分鐘之後呢，佢又會自動閂翻，即係嗰個營養液輸送1分鐘啦，嗰個土質嗰度已經吸收到營養啦，又重新閂翻。佢1分鐘之後呢，會自動閂翻個閘嘅。依家開始有咗呢套系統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減少咗好多嘅人工去到現場，又要淋水，又要去施肥，又方便我哋睇現場嘅情況。